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朗恩嘅主場。我今日咧係同大家介紹一個嘅大家都好中意食嘅，可以話嘅小食燒味啊，就係蜜汁叉燒啦。咁點解我今次會介紹一個蜜汁叉燒咧？因為咧最近咧我去出去食咧，我係嗰啲叉燒咧，我覺得嗰啲味道咧係非常之差，一係咧就好瘦，一係咧就好韌，一係就好肥。咁不如，既然咁嘅時間，不如自己整一個蜜汁叉燒俾自己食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材料方面，我今次咧就買咗呢個係嘅梅頭肉嚟嘅，梅嗰啲凍肉鋪買。咁個凍肉鋪個老闆同我講咧，呢個咧呢啲凍肉咧，呢啲梅頭咧係嚟自巴西嘅咁樣樣。咁我就買咗呢個大概係500g 到，咁我就佢一大嚿嘅，我就自己翻去咧就切開咗三嚿咁樣樣嘅。咁跟住翻嚟咧，我就點樣處理？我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噶啦。我哋就粉、糖同埋溝勻咗之後，咁就浸去大概2個鐘頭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好多血水嘅，同埋你見到嗰啲豬肉咧係淺色咗嘅，因為淺色咗嘅話，啲血水咧就走咗出嚟。咁呢個浸法咧，除咗咧係辟腥之外咧，會更加令到啲肉汁係更加腍嘅。就啱我河車，因為我中意食個叉燒係比較腍啲嘅咁樣嚇。OK 啊？咁我哋浸咗之後，咁我哋要洗乾淨佢咯喎。咁我大概咧捽佢，因為其實咁樣捽嘅話咧，其實就將啲生粉啊同埋糖咧就沖走佢咁啊。大概係洗佢2-3次啦，咁啊，係咪而家捽啊？洗多次。嗰啲水已經係好乾淨啦，好清啦。咁我跟住咧，我就捽乾淨佢啦。咁捽咗佢先 ，OK。咁跟住咧，除咗捽之外咧，咁我哋當然係要揾啲廚房紙咧，係索翻乾佢啦。咁因為咧而家嘅豬肉咧就好似一個海綿咁樣樣。咁我哋咧就要索乾咗啲水。咁到時咧。咁佢有索咗啲水出嚟，咁佢當然係有個空位俾佢再索我啲調味料啦。咁個叉燒咪會更加好味咯。咁我索乾咗佢啦。咁我抹乾淨嗰個兜啦。咁跟住再索下啲豬肉啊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啊，係咪啊？比較乾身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預備啲薑3-4片啦，跟住紅葱頭同埋啲蒜頭。咁呢啲嚟講咧，我咧就全部變為一片片或者一嚿嚿拍去咁。我哋就唔好整碎佢。點解咧？因為當我哋醃完之後咧，當你焗嘅叉燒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將呢啲材料咧、呢啲調味咧，我哋就會拎出嚟噶啦。咁啊，倒晒落去啦。咁我就捽去咁樣，將嗰啲渣嗰啲薑啊、葱啊，咁令佢咧係啲味道咧就索咗喺嗰個豬肉度啦。咁 OK 啊？咁調味料咧，我會放啲乜嘢咧？因為呢個係家庭版啦，好簡單啦，所以我材料咧都好簡單嘅。我哋會最主要咧，我就會用叉燒醬同埋海鮮醬，因為叉燒醬咧。因為係叉燒嘛，當然係要叉燒醬啦。咁叉燒醬咧，我大概係會擺咗呢個匙羹茶匙2個、3個咁樣。咁跟住海鮮醬咧，就係其實俾佢帶啲甜味嘅啫。咁我就大概係會俾1個嘅半茶匙到啦，去落去咁。哎呀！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俾少少嘅鹽啦，啲堆嘅啫。咁跟住我會俾啲豉油啦，1個湯匙。嗰個材料嘅份量咧，我就會擺喺個片尾度嘅。咁啊，大家參考。因為其實嗰個叉燒醬啊，同埋嗰個
海鮮醬咧，每個牌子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大家咧都要試一試個味道係點樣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最主要重要一樣嘢咧，我就要擺嗰個玫瑰露酒啦，細樽嘅一個樽蓋倒埋落去。咁咧，呢個色水嘅來源咧，我會係加啲，大概會擺咗係1個半匙羹嘅南乳汁嘅咁。咁我擺咗汁，擺完嗰啲調味之後咧，咁我就要捽勻佢咯喎，咁同佢做 massage 啊。個 massage 咧，最主要咧就係話令到嗰啲調味料入晒喺嗰啲豬肉度啦，咁同埋咧係令佢咧吸收晒嗰啲豬肉咧係吸收晒所有嘅醬料咁樣樣。大概係捽去，大概係分零鐘到啦。咁我哋捽已經係醃咗啦，咁就大家睇睇啊！而家醃到個形狀就係咁樣噶咯喎，咁我哋咧就擺落去冰雪櫃入邊。OK， 我大概醃佢起碼4至6個鐘頭。如果更加好咧，就醃1晚。咁而家咧我好啦嚇，我個蜜汁叉燒咧已經係擺咗個雪櫃咧，都成6個鐘頭噶啦，已經嚇超過1晚嘅時間咁樣。咁我就已經喺個雪櫃度拎咗出嚟啦，咁樣樣。記住喎，要將你嗰個叉燒咧係擺做室溫先。大概我相信，譬如話你擺半個鐘頭到啦，咁樣樣。咁我就將啲，你大家睇一睇，今日同尋日嗰個嗱，而家係咪深色咗啊？即係好似我尋日咁講，佢已經係好似海綿咁樣樣，索晒啲汁啦咁樣樣。因為呢個焗爐咧係有嗰個空氣炸嘅功能嘅，即係好似氣炸鍋咁樣啦咁。咁我就將我預備好個盤啦，面頭鋪錫紙。個錫紙咧，我提一提大家，錫紙翻嚟咧，你咪見到咧有光同埋底咁樣樣㗎。咁你擺食物嗰度咧係用瓦面嘅，後邊咧就係光令令嘅咁樣樣，擺落去啦，平煲喺嗰個上邊啦。哇，醃得好靚啊！已經索晒嗰個色啦，咁樣啊。OK。今次頭先講咗啦，我用呢個氣炸嗰個位置咧嚟講咧，就200度 ，OK， 10分鐘，咁我就擺入去啦。好啦，我將嗰個叉燒咧就擺到焗爐度咧氣炸佢嘅時間咧，咁我趁呢段時間咧，我就整一整嗰個叉燒汁啦。咁咧嚟講啊，嗰啲汁咧就倒出嚟啦咁。其他嘢淨係要佢汁嘅啫喎，其他唔要啦。咁跟住咧，我今次咧係用個麥芽糖嘅麥芽糖。咁如果大家係冇麥芽糖嘅話咧，用蜜糖都可以嘅。不過用麥芽糖好啲咯，因為咁嚟講，我擺幾多麥芽糖落去咧，就其實係睇你自乎中意，自己中意咯。譬如話你中意佢本身嗰個叉燒比較甜啲嘅，你可以擺多啲。我今次咧，我大概會係擺2至3匙，呢個匙羹到啦，茶匙到啦咁樣樣。好啦，哇，都幾黐粒粒。咁你就攪勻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揾啲水咧，熱水咧喺左左去溶咁樣樣。OK，咁我哋而家呢度睇睇，我哋仲要需要等多去7分鐘到嘅時間啦。我哋一陣再見啦。好啦，
個叉燒咧我就焗咗去10分鐘啦，咁熄埋火添。咁而家我就打開佢啦。哇！而家已經咧有少少咧嘅窿邊咯喎。好，咁我咧搽咗一邊先啦。啊，頭先我就教咗嗰個麥芽糖個汁啦，個叉燒汁，咁我就掃咗面。哇，好 juicy 啊，好多汁啊！咁個汁咧，我頭先就係揾熱水咧坐一坐去咁樣樣。如果煮佢都得嘅。咁跟住咧就反轉去啦。哇！依邊係冇咯喎，咦？一陣不如焗依邊好冇啊？係啦，呢邊反轉去啦。哇！掃多啲先，邊位咧都掃埋，睇佢咧更加好味道啊！OK， 好，擺翻入去先。而家咧200度6分鐘，再睇個情況點樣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啊，通知我已經焗好咗啦，咁我拎出嚟啦。哇哇哇，仲係燒緊啊！檢查下先，有少少焦焦地、燶燶地。OK， 啦，我嘅蜜汁叉燒已經完成咗，同埋切好咗啦。嚟一個近鏡，係咪好靚咧？鍾意我呢個視頻嘅話，記住留言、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未訂閱我嘅朗恩嘅主場嘅話，快啲訂閱啦！因為有新片嘅時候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拜拜。